快啲啊 ，Nancy， 你唔係喺後門俾我咩？快啲俾啊！我先開咗條。你都冇啲誠意，我先俾你啊嘛，我雙手俾嘅嘢。嗱，俾你又唔攞。係啊，真係開門啦，嗱，俾你啊，又唔擺到嚟攞嘅啫，我擺到嚟攞啊！嗱，3隻位擺喺度，係啊，3隻位嗱，3隻位真係攞。俾我哋就閂門㗎啦。我哋唔問幾啊？笑3聲夠啦，企出嚟做咩？我買部卡拉 Game Boy 俾你開門。你叫佢攞嚟先啦，佢話有冇好恨出嚟？你快啲攞嚟啊！你話攞嚟先啦，卡拉機杯。OK， 攞嚟先啦。我想出嚟。你開門我太大啊，咁大盒。我哋派冇喺嗰邊出嚟攞利是啊，好唔好？幾大啊？Mario 啊！打手扮 Mario。快啲攞機杯嚟先，得咪？快啲啦！係啦。係咪開先？開，梗開㗎。有冇誠意啊你？攞啲嚟先，咁開始 let's play the game 㗎嘛。攞咗嚟啊！好意頭啊，係啊！攞埋睇先啦。唔係佢會俾。直徑啦，直徑啦。係啊，攞翻嚟先。冇落去啦，唔好，唔係問題啦，唔係啊，300 ，OK， 照問，而家開始問問題啦，問問題啦，大聲，仲有嘅，係啊，唔係佢有幾開袋咗好多起嚟。係咪？一個問題，聽住啊，聽住。冇10個，喂，答錯要俾一封利是你。你幾時同阿 Julia 求婚？幾時啊？幾時出去啊？錯啦！幾時出去啊？答得啱 ，OK。第二條問題，俾一封利是。你第一次嗱係 Julia 嘅答案，你要知道佢嘅答案，唔係你嘅答案 ，OK。唱歌爭幾多個 baby？ 嚇，係啊。好。OK， 第3條。喂，1條啫嘛，而家答咗2條啦喎。呢個啦，好啦，我哋一個 bonus question。OK， bonus。哇，舉手，記住咗啦嚇。bonus 啊 ，bonus question 呢個係。OK， 問啦。OK， 聽清楚。聽清楚嚇，難度好高㗎。有冇嚟？聽清楚。係啊。4個啫啊，呢個。OK， 阿寶。係啊。有一樣嘢咧 ，Julia 知道嘅，但你就唔知佢知嘅，係咩？係乜嘢？好啦，拜拜。開咗佢。嗰一樣得㗎啦，講一樣。佢俾咗3樣，我哋你講一樣。佢唔知㗎，但其實佢知㗎。OK。我哋要你揀一樣出嚟講啫。係而家好心急咁嚟㗎。佢知啊，佢知數咩？我哋都知啊，快啲啦，答咗問題先。咩嚟㗎？媽咪數。快啲認啦！
就唔知啦。啱啦，呢個就係啦，答啱啦，啱啦，叻仔。OK， 而家要唱歌啊！我叫伍家姐咪而家唱嘅，唔係啊，咁樣啦，你嗌到即 Julia 聽到咁，就 Julia 答翻開門啦咁。好啊，叫你唱歌先。唱啦！喺呢度上邊咧，係啊，少。老師點啊？老師點啊？個 OK 聽到啦，咁啊可以喺窗門嗰度大聲嗌。快啲啊！好啦，而家去叫啦。大家唔好嘈。唔好啦，唔好。係啊，講都講唔出。快啲啦！收練聲，大家練聲快啲。Vibrato，vibrato，cheers vibrato 得。跟住佢講 I love you， 你聽住。睇佢聽唔聽到 ？OK， 快啲啦！阿姨靜晒我哋。嗱，我哋又幫下你啊，叫你聽清楚 ，OK？ 好大雨啊！好大。快啲啦！唔係，而家講啊！大雨啊！好啊！哇！佢話咩啊？個好今次真開門，唔係話真開門啊！一係利是，一係就唱歌，人格擔保啦！一係利是，一係再唱歌。嗱，寶寶嚟，羅家寶嚟咯，叫佢唱歌，唱歌，唱歌，唱歌。1、2、3，唱歌啦！一齊唱啦，你哋可以。一齊唱啦！一齊唱，一齊唱，一齊唱啦！一齊唱啦！一齊唱啊！一齊唱啦！快啲啦，大聲啲啊！1、2、3。我無尋什麼，得啦，唱完啦。快啲啦，劉生。劉生。係。你唱兩句。係。咩啊？你把遮俾我，好似。3個搞攞走佢。有啲料喺隔面，有啲料喺隔絲喺隔旁。阿圓圓，你過嚟唔好。3個解要攞。哥哥攞過嚟。你出個導師㗎嚇？係睇呢度，睇呢度先。兩種用一個，淨係用得最後分。Ernest， 你應唔應該我哋呢邊啊？影唔到係嘛？估唔到。關咗手。識我就去咯。行翻後少少啩。你飲茶。仲有嗰邊都跌緊，嗰邊都。我都有聽啊。幾邊啲㗎？講得好好笑，你仲係講得唔係好好明，我覺得好笑啊！成個字，講得唔係喎。Okay, McCarran. Andrew. Andrew.
會習慣㗎啦。學 A 嘅啊。冇飲茶。咁我哋經緯過嚟啊，經緯。經緯。